事啊！咁樣咧見到沙體又換咗人嘞喎，換入咧就係黃子晴啊！亦都換咗白義軍走啊！白義軍就換走換入就梁興文。係啦，就羅燕文換走啊，換入就係黃子晴。半場已經換兩個，咁就人足社都換咗人嘅，換走就係曾麗珊，換入就係黃淑芬。係啦，咁原來呢，經過查證之後呢，咁原來健力寶香港呢以3-0贏咗海景嘅，咁而家呢，就暫時係健力寶香港就上咗第2先啦，咁但係呢，就距離呢榜首嘅黃大仙呢，就追唔到㗎啦個分數，咁就即係變相即係未而家踢緊對樂天嘅呢場波呢，咁黃大仙都已經提早1輪封王㗎啦，即係黃大仙已經係唔需要理會而家對緊樂天啦，而家嗰邊都踢咗25分鐘啦，比數係0-0啦，咁個結果係點樣都好，咁亦都唔會阻止到佢攞冠軍嘅。射得好靚啊，梁橋呀！洪善興都反應快，撲到個波出嚟啊！但係就破唔翻咁埋嘅，因為個波仲去緊，冇辦法啦。黃慧燕啊，小遠啊，發命啊，攞唔到啊，就係攞到嘅話都好大機會入㗎。
因為龍門企咗中間，佢企咗去尾柱嗰邊。冇嘢啊！呢邊啱啱，另外嗰邊廂就啱啱樂天嘅曾海瑩啊，響進攻嘅左路起腳，不過就角度太窄啦，邊啲射出底線。都勁。
吹翻啊！球前吹翻轉頭啊！咁就俾咗牌係梁康橋啊！咁啊嚟到57分鐘啦，咁啊人足社仲係3-0贏緊沙田，咁沙田有一個罰球嘅機會，咁陳明詩開出啊！但係做嗰個出嚟嘅效果又咪唔好啊！頂住用，頂住。頂得到嘅嘛，我都係清，我都係清。我一定要清喎，我逼咗埋你。而家個沙田嘅陣容呢，就比較似翻上場8強嘅時候對翻港妹個陣容啊，正選啊。講正話預咗位先啦。人足社有個角球啊！見到係陳詠琳啊，開個角球啊！好，馬澤順啊，跟住入波啊！陳詠琳開角球，馬澤順頭槌入網，咁咪令到人足社領先4-0啊！
要再睇，好似係我立下眼係，我再細心得啲睇先。人捉社換人，而家係去到63分鐘。換走係劉嘉熙，15號劉嘉熙。28送禮物，同埋1號嘅李恩。咁換入呢就係30吳婉琪、17蘇靜朗同埋2號曾詩雅。一換就換咗3個嘅。原來我而家有時間睇翻呢，就原來馬澤純係今季嘅第一球嘅入球嚟嘅，無論係聯賽啊、足總杯啊，都係啊。即係如果馬澤純入波就今季入過啦，全運會嘅選拔賽。但係即係嗰啲都係5人嘅賽事啦，但係正式11人呢，就馬澤純今季係第一球嚟嘅。再輸落去又，我就睇輸咯。好難啊！好難啊！現實同埋冇錯。永欣睇他嘅左手嘅，現實嘅時候。
係啊，就好啦，見而家睇到就係另外一邊廂啊，乙組嘅樂天對黃大仙已經踢到上半場補時㗎啦，比數就仲係0-0啊。咁再提多次啦，咁黃大仙已經係唔使需要你踢緊嘅呢場波嘅勝負，已經係攞咗乙組嘅冠軍啊！因為頭場嘅健力寶香港以3-0贏海景，咁啊令到海景嘅冇得追冠軍啦。哎呀，角球啊！蘇正朗69分鐘，咁樣就呢個波啊，呢個角球咁樣就解咗圍啦出嚟啦。咁啱啱蘇正朗都係一腳遠射試一試，結果入咗波。咁樣而家係人數勝接近5-0，因為其實都蘇正都傷咗一段時間㗎啦，係近排先至復出嘅啫。即係無論係踢大專杯、中大，都係去到好後期，去到準決賽先至真係話復出。咁去到五人足球杯也好，去到而家啱啱去到球會先至話踢翻咁樣。
越位啊！咁啊，球證話黃淑芬越位。好，咁樣就沙田去到73分鐘換人喎，換入嚟就係馬曉維，睇下換邊個位走啦。7號嘅馬曉維啊！啊，換啊換黃素行走喎。係啦，換黃素行走啊！換入就係馬曉維。咁佢個球員位置上就有啲變一變啊，沙田。咁而家會係孔月打正前，啊唔係，孔月係踢左邊，馬曉慧係踢右邊，咁樣嘅。咁啊左孔右馬呢一個嘅組合，都係兩位都相當之合拍㗎啦，喺球場上邊。睇下會唔會話可以追翻球先啦，暫時可以。呢一個李永恩啊，走咗去，而家調咗去踢右邊啊嘅起腳。好啊，咁而家人宿舍換人啦。咁換走而家係75分鐘，換走就係10號梁康橋，換入就係司徒婉瑩。咁啊，司徒婉瑩係着係16號波衫啊！咁啊，睇下佢踢邊個位置啦。咁佢就係踢咗個右翼。右翼。呢如果 U18計佢踢正前鋒有踢過，攻中都踢過嘅，係啦。甚至乎踢埋中堅都踢過添。但係識唔識啊？識唔識？識唔識先要話？識咗。哦。唔敢講你聽。喂，呢啲嘢可以唔識㗎嘛？你兩個咩啊？係咪先？呢啲嘢可以唔識㗎嘛？係咪？超咗人啫嘛。呢邊換咗人。哦，係，唔好意思啊。換入就係邱樂賢，換走係。換走邊位要再睇啦。換走咗孔月，係啦。反而就睇唔到左孔右馬，因為其實有一輪嗰個嘅陣容係會咁擺㗎，即係一邊係孔月，一邊係馬曉慧咁樣㗎。你輸咗上我票嚟啊！真係啊！
翻日本我哋㗎啦。你話啊？你話？你出去問啊嘛係咪啊？好快啊！應該好快㗎啦。跟住就可以再補充啦，因為如果係人宿舍嘅司徒婉瑩呢，其實就今季都比較唔好彩啊，就受到啲傷病嘅困擾啦，始終都可能 U18嗰方面又未必話踢得到咁多嘅時間啊。可能教練長再試下睇下會唔會話嗰個嘅傷病啦，會影響到佢啦。因為其實都因為嗰個 U20嗰個嘅亞洲杯都就嚟踢嗰個分組賽㗎啦，即係都會踢啦，都會有分組賽啦。咁我都相信佢都有機會都成為港隊嘅一份子啊！咁但係都要睇一睇佢個傷病究竟影響到佢有幾多啊？因為就 U20嗰個女子亞洲杯外圍賽呢，咁就會喺8月度舉行嘅。咁就越南啦，會係主辦嘅地方啦。咁因為香港身處 B 組，咁同組對手有基爾吉斯同埋新加坡嘅。
嘅，咪試下玩下咯，試下玩下咯。係啦，人足社已經換晒人㗎啦，係咪啊？係啦，換晒啦，因為睇下先換咗5個啦，已經係啦，換咗5個啦，已經人足社就一定係啦，係啦，沙體都換晒人啦，個換人名額已經用唔盡啦。唔好意思啊，沙田嗰度門都換埋㗎啦，唔係洪善興啊，而家呢個位就係曾超然。咁就換晒啦，兩邊個換人名額都。而家就樂天對黃大仙都開咗波啊！下半場比數都係0-0啊！人足社嘅角球啊！咁呢邊黃大仙都入波啦！黃大仙入波啦！
球啊，沙體嘅角球啊，嚟到而家89分鐘嘅時候啦，又開短喎。喂，冇事啊，冇問題啊。就雖然馬澤上啱啱跟唔到個波啊。到而家去到補時嘅階段啦。咁啊，人宿舍先後就憑住陳意興、陳詠琳、宋麗文，然後就馬澤順，跟住就係蘇正朗嘅入波5-0，又領先沙田。好，完場啦！